到嘅開心扭蛋機。哆啦 A 夢，茶點係你最中意嘅豆沙包啊！有時係咁啦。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呢樣咩嚟㗎？係開心扭蛋機啊！哇 Happy， 開心扭蛋機係通過時空購買未來世界送嚟嘅一個好開心嘅遊戲。遊戲本身係免費嘅，你想扭蛋嗰陣，只要交樣自己嘅物件出嚟就 OK 㗎啦。我見幾得意，咪試下玩咯。點知唔係咁易中，可能係超大個嘅豆沙包，超大個，或者會識到好多可愛嘅貓女，仲有好貴重嘅鑽石貓啷啷等等等等，全部都係好啱你嘅開心獎品。小開心，仲開心，大開心，大家扭多啲開心獎品啦！好啦，就玩多一次咁多。嚇，就佢啦。真係㗎！我覺得今次一定可以扭到大獎㗎。可以扭一次。咁好啦，我最希望扭到嘅就係超大個嘅豆沙包。小開心，又係章魚。好啦，既然係咁嘅，唔理啦，我同你搏過。呢一個係我㗎，哆啦 A 夢。你冷靜啲先啦。係喎，嗬，我到底喺度做咩啊？我都係出去冷靜下好啲啊。為咗啲咁嘅嘢就發晒矛，哆啦 A 夢太過幼稚啦。開心扭蛋機，有好多啱你嘅開心獎品，玩下啦！例如受女仔歡迎，測完有100分，仲有田徑比賽破到世界紀錄，等等。幾得意咁噃，不如就試下玩一次咁多，睇下先。嗱，呢一本你唔接受喎，係咁就用呢本點啊？可以扭一次。咁好啦。仲開心。哇！甜品自助餐，限時15分鐘任得你食。哇！我唔客氣啦。唔得啦，食唔落啦。如果中咗大開心嘅話，咪會仲犀利啲。呢本漫畫我啱啱買㗎。可以扭2次。好啦，我要扭到大開心啊！小開心。係嘅，又點會連中2次咁好彩啊？真係扭唔盡添，咁即係下次應該會中啦喎！可以扭10次。好啦，全部都係章魚，會唔會而家係底嗰啲全部都係小開心啊？有辦法，你啦，一定會扭到好多開心大獎出嚟㗎！幾得意咁喎？呢個點啊？可以扭1次。好啦，咁就少咗個小開心啦。嘿呀！仲開心。咩話？咖喱包變成雙層咖喱豬扒包。哇！我又玩啊！仲開心。遊戲裏面嘅武器增加3倍。真係喎，增加咗啊！跟住到我。
更開心。軟雪糕不停打圈食，亦都有。輪到我玩，好似我先喎。唔得，應該輪到我玩啦。係胖虎啊！你而家係咪有咩唔滿意啊？我好似咩都冇講過喎。今日我嘅運氣好差啊！晨早流流就俾媽媽鬧，翻到學校又俾老師佢。呢樣係咩嚟噶？扭蛋機啊！胖虎話今日嘅運氣好差，咁唔使審佢一定會扭到小開心嘅。你試下玩啊，好好玩噶。係咁嘅，呢張卡得唔得啊？可以扭一次。好嘢啊！大開心！喺職業棒球賽大顯身手。安田武，睇你表演啦！勁啊！係好精彩嘅全壘打！好嘢！好，我要繼續扭啊！俾胖虎繼續扭嘅，用乜嘢扭晒啲好嘢出嚟啊？皮皮可以扭36次。好啦。哇！啲章魚多咗咁多嘅，我唔再玩啦。你咁講就最好啦。胖虎講咗我哋聽呢，我淨係得呢一頂唔啱戴嘅帽咋。可以扭一次。係大開心啊！屋企有個寶石浴室。哇！係咪發夢啊？係咁到我啦，有呢支美艷番時嘅原子筆，原子筆啊！可以扭5次。扭到咁多次，好啦，點都冇可能再扭到大開心嘅。嘿，大開心！可以喺荷里活電影有特別演出。大開心！可以第一個睇到受歡迎嘅漫畫。大開心！超大個嘅豆沙包任你食到夠為止。好飽啊，好飽啊！哎呀，真係好煩啊！我要堅持落去先得啦，一定要扭到大開心出嚟先算數。嚟啦！可以扭40次。好啦，一定要扭到啊！大開心，大開心 Happy Happy 扭唔到，真係唔玩啦。特別優惠時間，而家扭嘅次數係 double。咁繼續玩啦！俾埋間屋佢啦！特大開心！係特大！Happy No Pay。你哋又做咗啲乜嘢啊？太過分啦！我哋間